我係一嚿石，我個名叫做一嚿石。唉，本來咧我咧安安靜靜咁喺度瞓緊覺噶嘛，無端端咧有條友仔咧瞓喺我上面，跟住咧咁我同啲 friend 打聽下佢啦，人哋話佢個名叫雅各，即係好慘咁咧，好似要俾人趕咗出嚟，要避難咁樣咧，所以走咗嚟呢度。唉，我見佢都瞓得幾冧，好啦，我就用我嘅念力，希望你可以瞓得舒服啲啦。我見你咁慘，點知咧瞓瞓下咧，佢突然之間喺度咕嚕咕嚕喺度講嘢，發開口夢咁啊！講咩咧？聽到佢好似同上帝傾偈咁。哇！呢個人咩人嚟噶？瞓覺都要同上帝傾偈，唔通你同上帝係好 friend 嘅？咁我聽佢講咩啦，我又唔係太知佢講咩，好似話咩上帝話咩會俾到佢好多後代啊，俾到佢好多咩要保護佢啊，好多咩應許啊，跟住佢又同上帝喺度講吓點啊點啊點喺度傾，我都唔知其實呢個人究竟咩咁神奇，我就係知道咧佢醒咗之後咧，佢竟然彈起身就講啦，耶和華居然喺呢度，我卻唔知啊，呢個地方何等可畏！呢度係上帝嘅家，係通天嘅大門。哇！我聽到呢啲說話，我覺得好一頭霧水。呢度明明係我屋企嚟噶嘛，乜嘢上帝屋企啊？我哋啲石頭就住喺呢度噶嘛，咩上帝啊？邊度有上帝啊？我都唔好明佢講乜，不過我唔理佢啦。到天光嗰陣咧，咩佢？哎呀，佢將我咧抬起咗我，跟住咧將我擺咗喺一個唔知咩地方，跟住咧就畫咗啲嘢喺上面。佢話咩呢個唔知咩記號，跟住喺我上面咧淋咗啲油。喂，你知唔知我捽個髮捽咗好耐噶？我已經乾嘟嘟咁好靚，我淋咗啲油啊，大佬，我以後點見人啊？跟住佢就話呢個地方叫伯特利。跟住我仲聽到佢許願話咧咩啊？話咩如果上帝同佢同在，喺路上保護佢，俾佢衣食咧，帶佢平安咁翻到父親屋企，就一定敬耶和華做上帝，就立柱子嘅呢嚿石一定成為上帝嘅殿。喂啊，大佬啊，你自己許願關我乜嘢事？做乜要我做上帝嘅殿啊？我得罪你啲乜嘢啊？唉，呢個就係我嘅前半生。你話我係咪好命苦咧？大家記住我係一嚿石，我個名叫一嚿石。我嘅屋企喺伯特利，以前嗰個地方係叫做路斯嘅，就係因為呢個雅各呢條友仔出現咗之後，我屋企就叫做伯特利啦。13個聖經地點，13位聖經人物，13件聖經事情。乖乖 Anthony 同你去到事發現場，重組當日事發經過，一個另類嘅旅遊節目。事發現場。各位大家好，呢度呢就係事發現場啦。我係龜龜，我係以航假期嘅 Anthony 啊。喂，頭先嗰嚿石呢好似好無辜哦，無啦啦人瞓咗佢上面，跟住呢唔知佢關佢咩事，醒咗之後呢將佢又畫記號啊，又淋油啊，跟住又成為上帝嘅殿。如果我係嗰嚿石，我都戥佢慘啊！係咧，我哋都係不嬲講緊，都係喺以色列呢個地方。如果去過呢個地方嘅人咧，發覺到咧呢個地方有一樣嘢好多嘅，就好多石。咁咧，所以咧就頭先即係嗰嚿石，我諗佢就真係無端端咁樣就俾人瞓咗喺上邊，有啲嘢發生啊！但係呢個人其實好特別喎。咁呢個人叫做雅各。咁如果大家對於聖經有一啲理解嘅，就係話，而家我哋講緊話呢個以色列人啊，個12支派咧，原來就係呢一位雅各生嗰啲仔嚟嘅。我就知佢好風流啫。嗱，呢個你可能有啲搞錯。雖然啲人成日話啲男士就風流，咁其實啦，雅各呢一個叫做 case 啊嚇，佢其實係俾人哋玩嘅。佢係中意阿妹，點知佢嗰個外父咧
當佢洞房嗰時咯，可能佢醉醉地、嗨嗨地啦。第二朝先至一望，原來係家姐嚟嘅喎。原來個老豆就話想個家姐嫁先啊，所以呢個 case 唔係佢風流，佢係俾人擺咗上台嘅。如果我諗係睇一啲故事啦，發生啲事情啦，咁你知道有時唔係一個人噶嘛，咁當有幾個人或者兩個人咧，其實兩邊咧都係有一啲叫做所謂嘅心路歷程咧。其實如果我哋睇深少少，或者思考多少少咧，都知道咧好多事情發生咧，經歷嘅都係唔容易嘅。咁就算呢個雅各咧，佢其實咧有啲人咧咁樣話呢個人嘅。有啲字眼啊，話佢係世界仔，世界仔就好啲噶啦。有啲話佢係古惑仔，咁點古惑啊 ？Grace 你知唔知啊？你講世界仔呢個字咧，對我嚟講，我好有貼身之痛嘅，因為我無論去到邊個國家，即係我帶團全世界啊嘛，全世界人，即係我去越南同我講越南話，去泰國同我講泰國話，總之啲人當我世界女，就本來都冇乜問題嘅。最痛心就係行喺香港喺女人街，喺女人街啲人唔係同我講廣東話，喺女人街啲人同我講菲律賓話。所以你講起世界仔呢個字，我有啲切身之痛。OK， 咁不如我哋講多少少呢個雅各先。咁其實咧就係雅各就係個爸爸就係以撒啦。咁以撒咧就係一個叫亞伯拉罕嘅叫做希伯來人。咁當以撒佢個太太啦就利百加佢生 BB 嘅時咧係雙胞胎。咁雙胞胎，咁咧原來就係當嗰個帶出嚟啦跟住細嗰個出咧，咁聖經記載咧個細嗰個咧係掹住嗰個大嘅隻腳嘅，咁所以咧其實雅各呢個名咧個意思係叫抓住，佢係捉住嘅，就好似佢即係要捉住啲機會啊，捉住啲餐市啊！我哋成日都話，頭先我話咩話？佢話佢有啲人話佢係有啲蠱惑咧，係就係話佢將佢哥哥以掃嗰個長子名分咧，就係用個紅豆湯呃咗佢嘅咁樣嘅。其實咧雅各呢個字係你話係抓住啊嘛，其實佢仲有啲意思係揀啲咩欺騙啊，即係本身呢個名本身都係唔係咁好噶嘛。係啊，但係好奇妙之後我哋講緊嘅以色列人咧，就係由佢而出嘅，所以我哋有時睇翻聖經都覺得幾奇妙嘅咁一個好似你話齋會欺騙人嘅世界仔啊、古惑仔啊，你仲話佢風流添啊，咁竟然咧就係成為而家叫做咩咧？世界上都好多人覺得好叫做曠世奇俗嘅猶太人，即係由佢而出。講開伯特利，我諗我都要，你知我做旅遊嘅啦，都要講少少嘅一啲叫做話知識性嘅嘢。其實伯特利呢個地方咧，佢用呢一個位置嚟講咧，就係呢個耶路撒冷嘅北面，唔好遠嘅就係16公里。咁就我哋嘅車就最好就喺耶路撒冷出發啦。咁跟住咧就過咗一啲叫做話我哋叫話入西岸嘅邊境站啦。咁跟住個車係咁行咧，咁我哋會去到咧就係一啲民居。咁民居咧中間有一個叫回旋處咧。嗰度其實咧都係一個叫做咩咧？叫做話打卡位嚟嘅，因為佢中間咧就係香港有安全島啦，佢係有一個咧一個梯嘅模型喺度咧，好色彩嘅，好靚下嘅。咁有時我哋都俾啲團友咧就係去影下相，咁跟住咧我哋先至咧就再去叫做話伯特利呢個地方紀念翻呢個雅各係喺呢一度咧就係發咗個夢嘅地方。咁嗰度咧就係好多石頭噶啦。有冇啲細路仔見到條梯走去上滑梯噶？上滑梯又唔會，不過會行上去少少咯。咁所以咧，我諗我哋咧呢個地方，如果你去到嗰時咧，大家做咩啊？就揾石頭啦。好啦但係而家你去到咧，地下揾到一嚿石㗎。地下依然好多石頭，但係咧就係最重要去到度咧，你會見到咧有一個類似一個我哋叫咩半圓形個物體咧。咁嗰度一般性都係咁樣嘅，就係呢個地方或者呢個建築物咧，就係攞嚟紀念雅各去瞓喺嗰度嗰塊石頭嘅地方嚟嘅。咁當然嗰塊石頭，我諗我哋而家揾唔到啦。講起石頭，你有冇諗過咧？其實石頭同人一樣係獨一無二嘅，你世界上揾唔到兩嚿一模一樣嘅石頭。我都相信係人工做另外一回事，所以人工做嘅嘢我哋真係
我哋咪無論係貝殼啊、石頭啊、貓啊、老鼠啊，甚至係曱甴，都係獨一無二噶。上帝嘅創造真係好奇妙。咁有時我哋見到啲團友去到嗰度咧，有啲係有宗教背景嘅咧，佢哋都有做一件事嘅，就大家揾嚿石頭咧，就瞓喺度。咁啊，好無辜啊！我特登一嚿石好慘啊，一個雅各仲唔夠，仲要咁多人瞓喺度。咁啊，所以就咁有啲就喺度瞓得耐啲，有啲就瞓得短啲。咁啊，有啲就話：咦我哋都有啲嘢咩喺呢度，有啲叫得着喎。上帝俾到啲意念佢咁樣。但係其實但為呢個雅各嚟講咧，佢喺呢度咧，佢即係都好多信徒都對於呢個地方都好有好有感情嘅。因為佢講過一樣話咧，佢發夢嗰陣時見到把梯啊嘛，個梯咧一個喺接地啦，另外頂係接天嘅，跟住佢話佢見到咧有天使係咩？叫做話上去下來，即係話有上有落嘅。咁好似你話齋，有啲人話呢個地方咧就個天門咧係可以開到嘅，呢啲人總係想去尋找神。咁所以變咗更加其實喺呢個地方裏邊咧，雅各佢覺得佢自己係喺夢裏邊咧，佢經歷到上帝。咁所以咧，從上帝係俾呢個應許佢就係話好似好祝福佢嘅老豆同埋佢個祖父咁樣，就係話呢個地方係要俾咗佢哋，同埋佢嘅後裔好似咩啊？天上嘅繁星係咁多嘅。但係我反而覺得好得意就係嗱，佢明明佢唔係真係見到上帝嘛，佢唔同亞伯拉罕，唔係同摩西嗰啲，佢係發夢見到上帝喎。佢點知道自己佢真係見到上帝？佢發夢㗎啫。呢個就你講得好好，Grace。即係有時我哋話我哋有啲嘢思考到，有啲意念，咁就決定於咧你自己有咗呢個意念咧，你會點去做啦？咁我諗喺雅各嘅例子咧，佢咪咩咯？跟住咪去咯，佢有信心去咯。咁喺翻呢個啱啱而家我話呢個叫天梯嘅地方咧，跟住其實佢就去咗咩啊？其實佢走佬噶，因為佢呃完佢嘅大佬個長子名分，佢知道大佬梗係唔妥佢噶，咁所以咧佢阿媽就好錫佢，就叫佢你去我個阿哥即係舅父嗰度投靠舅父啦。咁佢途中咧喺呢個伯特利嘅地方就係瞓咗一覺。嗰個石頭俾佢撞咗一下，跟住咧就發咗個夢，跟住佢就去投靠佢個舅父叫拉班，跟住先發生咧頭先你講緊話佢風流嘅事蹟啦。喂，咁佢當日咧係因為一碗紅豆湯而即係搞到要走佬啊嘛。咁伯特利呢個地方有冇得賣紅豆湯嘅？冇啊！而家嗰笪地方咧，去到咧你可以用呢個字嘅。就有啲荒涼嘅，因為有時我哋去聖地呢啲地方咧，可能側邊可能有個教堂啊，或者係有一啲擺設啊，有一啲買賣少少嗰度嘅一啲叫做話紀念品嘅地方。但去到嗰度咧，你淨係見到咧，就係頭先我講緊啦，有個圓拱形嘅地方，咁有啲樹，咁跟住就有咩咧？石頭，其實就咩都冇嘅。咁所以去到嗰笪地方咧，你就要去咩咧？要講述翻聖經呢個故事咧，咁先至讓大家可以去投入到呢個地方裏邊咧嘅情況。係即係如果冇聽過我哋事發現場嘅朋友，去到嗰度都唔知做乜好，係咪？不過我都想再講多少少雅各呢個人。咁佢世界仔啦嚇，應該好叻嘅人嚟噶啦。咁佢投靠咗佢個舅父啦。其實佢總共咧係20年咧同佢個舅父打工。咁佢打工咧，第一件事佢就話第一個咧，佢想成日佢未見舅父之前咧，佢係見到佢個舅父嘅兒女，佢個細女先嘅拉結嘅，就好中意呢個女仔，所以就話好想娶佢啦。咁個舅父就話：你同我咩咯，做7年嘢咯。咁做完7年之後咧，點知咧就洞房嗰個原來係阿家姐嚟嘅，所以佢又同阿舅父講咯，所以佢又做多7年嘢，先至可以同佢心愛嘅拉結咧，就成為夫婦。咁當然你話利亞嗰個心路歷程咧，其實思考一下咧，佢日子都唔易過嘅。但係利亞佢好受祝福，即係佢生咗好多個仔女，同埋其實到最後同雅各在埋一齊嘅係利亞，唔係拉結。係啊，冇錯。咁所以調轉咧，再講就係咩咧？原來跟住臨尾咧，雅各咧又要做多6年嘢，因為佢要有啲羊啊。所以我想講係咩咧？一個咁叻嘅人。
佢就係有20年咧，都係咧俾一個人咧，好似喺度玩弄佢咁嘅。咁但係就佢臨尾，佢終於都係咩啦？因為佢都係被上帝所祝福嘅，佢臨尾都係咩嘢咧？同埋佢啲仔女啦，咁就變咗咧，都離開咗佢舅父，就翻去呢個叫做應許地嘅地方。咁實中間咧，原來佢又有咧咩嘅，又有去過伯特利嘅，所以呢個地方咧都係好特別。變咗聖經記載咧，佢個爸爸佢祖父啦，都喺嗰度咧築過壇嘅。咁所以咧調轉就係而家我哋有信仰嘅人咧，去到呢個地方咧，都有好多故事講噶。所以個地就即係荒蕪嘅。佢祖父即係亞伯拉罕啊？係啦，冇錯啦。不過亞伯拉罕築壇，佢係喺好似伯特利附近嘅地方係咪？都有，係佢個聖經嗰度講就係喺呢一個你講好啱，法特嘅東邊啊咁樣，但係翻喺嗰啲地方。當然我哋唔係講緊 exactly 嗰點，但係問題就係話喺呢個叫區附近嘅地方。咁我哋一般都理解佢係伯特利嗰個區嚟嘅，但係係咪相同嗰個點咧？聖經都冇咁講及。係我諗我哋最尾如果講雅各咧，都唔可以唔講一件事嘅，就喺聖經裏面記載咧，臨尾咧就係雅各去咩啦？去翻佢自己嘅叫做地方啦。咁其實佢想咧，佢要見翻佢嘅哥哥，因為叫咩？我哋叫醜婦終須見家翁，打死不離親兄弟。咁佢咧就翻嚟見佢嘅哥。咁調轉咧，佢又都話佢係一個好叻嘅人嚟噶嘛。咁咧聖經記載咧，佢就叫佢嗰啲人家眷就去先嘅，佢自己咧就喺後邊。咁臨尾咧就去到一個叫做雅博渡河嘅地方咧，發生咩事啊 ？Grace， 哇！嗰場戲好精彩啊！即係咧有2個人約咗見面，一個咧手袋入面揸住把刀，係驚死咧，即係驚死俾人打，要攞嚟反擊嘅。一個咧手袋入邊就放咗件禮物，一個就諗住去擁抱佢，送禮物俾佢親佢，一個手邊揸住把刀。哇！呢個心情幾咁複雜咧，係咪？你正常一對男女約會應該係大家都興奮，或者即係嗰個心情竟然係一個咧就驚，一個咧就興奮。哇！呢段戲真係好好演啊！係啊，咁所以咧就係你講係到咩戲嚟㗎？你講呢個戲，我都有啲俾你真係講清楚係咩戲啊？咩？當日雅各咪即係呢個可能將來會有呢套戲上嘅。呢個雅各當日係好驚，即係佢又想見佢哥哥，但係又好驚佢唔知點樣殺佢嘛。但係阿哥哥其實心入邊由頭到尾就係想，即係已經唔記晒啲仇，忘記晒啲仇，而佢真係好想去見個細佬，係想去擁抱佢噶嘛。兩個心情你爭幾遠？係，其實聖經呢度記載都係相當之精彩嘅。中間嗰個我哋叫乜嘢啊？情仇嚇，咁就係但係當雅各同以掃佢見之前咧，咁其實喺呢個雅博渡口度咧，就發生一件事係乜嘢咧？就係話原來有人同神喺度摔跤喎，摔跤喎。有啲解經家話，即係嗰段聖經話咩摔跤，其實係講話佢哋徹夜禱告。就話咩嗰個摔跤其實係同神嗰個交流，即係祈禱。咁但係都有啲人反駁，祈禱點會用嚟講？點會講成係摔跤啊？你同敵人先係摔跤嘅啫。同埋你估人可唔可以摔跤贏到神呢？而最搞笑就係咧，雅各佢打嘅時候咧，佢真係好似嗰個神係打唔贏咁，所以神最後先搞佢隻腳，整跛佢隻腳，跟住走人。咁所以咧就係話，即係我哋都有時啲人講就其實係就神讓雅各好似贏咗啫，但好似你話齋，咁佢就嗰個神咧就係即係叫整雅各嗰個叫做膝頭嗰度個位，咁跟住咧雅各就即係個膝得重心啦，咁成個人咧就壓咗落去嗰個神度，仲攬住佢咩啊？唔俾佢走。雅各就話咧：你唔給我祝福咧，我就唔俾你走。咁跟住嗰個人就話：你叫咩名啊？咁佢話咧：我叫雅各。咁佢就話咧：你以後唔好叫雅各啦，你就叫以色列啦。因為咧佢話你同神同埋人較力都得了勝。咁所以由嗰刻開始咧，雅各就個名改叫做以色列啦。
但係我反而好奇怪咧，嗱，你同一個人打交，點解你會打得下交，知道佢係咩身份嘅咧？你講邊個知道邊個身份啊？嗱，個神問雅各叫咩名，其實因為佢根本想同佢改名，所以其實佢明知故問啦。咁但係雅各佢哋嗰人同佢打交，佢本來以為佢初初以為嗰個係以掃嘅人嚟噶嘛。後來佢就知道係神啦。佢點知嗰個係神呢？呢度咧，我諗聖經就冇去記載嘅。但係調轉，我相信所以我話咧，人邊打得贏神啦。咁我諗一個人如果佢同神相遇嘅話咧，我相信神佢散發出嚟嗰種叫做，你可以講係叫做嗰種力，或者係嗰種氣場嗰啲，你話齋係咪？我諗讓雅各都知道咧，呢個人係與別不同嚇。咁所以調轉咧，佢臨尾都好似你話齋，佢問你乜，佢咪照答咯。如果唔係佢話做咩問我名啊？係咪先啦？似乎佢佔上風噶嘛，係咪先啦嚇？我叫咩名關你咩事啊？冇錯。咁所以咧就係喺呢一個地方咧，雅各又改變咗一生，係咪？佢名佢叫做以色列。佢有咗呢個咁嘅經歷咧，佢就去見佢個哥哥。咁臨尾聖經裏邊記載咧，其實就雅各家認衰仔啦。係咪？咁阿哥哥都係原諒咗佢嘅。但係嗰個感覺好似，其實到嗰一刻，即係雅各經歷咗咁多嘢，即係又娶咗2個老婆，有咁多個小朋友，又即係佢最後其實點離開到佢舅父，佢都有少少詭計噶嘛。即係將嗰啲羊點樣運種啊，咁樣先整走噶嘛。咁經歷咗咁多嘢，但係嗰刻佢仲要小人之心去諗啊，以掃係咪要對付佢？佢會噶，因為佢自己即係喺嗰陣時係欺騙咗佢啊嘛。你呃咗佢啊嘛！我諗喺呢個聖經時代有呢一個叫做話父親嘅祝福，個祝福係落喺個長子度嘅。咁但係變咗，當佢個爸爸以撒知道搞錯咗咧，但係祝福已經俾咗雅各啦，所以以掃係好心裏邊，好似你話齋，個心路歷程咧，亦都係好痛苦嘅。所以變咗雅各，佢當然有呢個擔心啦，係咪？阿哥會點樣對付佢？即係呢個故事教訓我哋，千祈唔好隨便飲紅豆沙，係咪？紅豆湯同紅豆沙咧，都比較呢一個好似膽固醇好高嘅，少飲啲好啲咁嘅。下次都係飲綠豆算，綠豆應該健康少少。冇錯。咁呢個伯特利嘅地方就真係其實冇乜特別嘅，純粹係去到即係去感受神，去思考嘅啫。如果你純粹讓喺講周邊嗰啲有冇咩嘅叫環境嘅建築物啦，伯特利係基本上可以講係冇嘅。係啊，就變咗係一定，我諗係我哋有信仰嘅人咧，咁佢哋去到咧，就會有好大嘅思考咯。咁到呢啲就考過咩咧？考過導遊即係牧師嘅功力啦。咁所以我諗就如果係有信仰嘅人咧，其實我都好推薦大家咧去呢笪地方伯特利。שבט אחים גם יחד, הנה מה טוב ומה נעים, שבט אחים גם יחד, הנה מה טוב, שבט אחים גם יחד, שבט אחים גם יחד. הנה מה טוב ומה נעים, שבט אחים גם יחד. הנה מה טוב שבט אחים גם יחד